哇！今日咧我嚟到澳頭啦，唔係咧淨係食海鮮嘅，呢度咧仲有印度餐咧係好特別、好出色，所以咧我都嚟試下。而家咧就有得食啦。嗱咁咧其實咧我飲緊咧呢一個咧就係印度嘅咧馬拉沙拿茶嚟嘅，我都唔記得咗點讀。咁咧飲落去咧係好滑啦，同好香啦，仲有輕輕嘅茶味，奶味就重啲嘅。咁佢係冇糖嘅，你又可以加糖落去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頭先啦就睇咗佢個廚房啦。嗱，同我哋想象中好唔同㗎，佢係戴咗手套嘅，可以好安心。而且咧，佢嗰度廚房咧好乾淨啦、衞生啦，同埋咧好整潔乾淨嘅。咁睇住佢煮出嚟嘅時候咧，食嘢咧都特別咧係開心啲嘅。咁呢度咧好多美食，我估唔到係咁好食，而且咧真係抵，性價比高。有興趣嘅朋友或者住喺呢度咧，真係不妨嚟呢度試下㗎。